喺身體方面咧，其實我嗰陣時咧就成日都瞓得唔好啦，跟住一瞓醒就成個人好唔精神，覺得好似冇晒動力咁樣，又會覺得咩都唔想做啦。咁嗰陣時其實都好影響到我即係日常生活嘅。咁同埋即係一緊張一焦慮嗰陣咧，個心咧就會跳得好快啦。咁同埋係會好似個人好繃緊咁樣，好似放鬆唔到，就會即係好似唞啖氣都好辛苦咁樣啦。咁而喺思想方面咧，嗰陣時自己睇得好差咯，會覺得自己好似好冇用，好即係咩都做得唔好咁樣。咁所以就會好懷疑自己嘅能力啦，會不斷即係心裏邊就係咁問自己啊，點解咩都做得唔好啊？點解咁差啊？都會即係慢慢積累咗呢啲咁負面嘅諗法之後咧，都會開始即係有啲討厭自己啦。咁所以就嗰陣時思想同埋身體都好辛苦。咁跟住後尾因為即係有呢啲反應啦，咁所以情緒都會好唔穩定。咁所以有時候即係一諗起呢啲諗法就會可能又會覺得好唔開心啊，又會即係咁 loop 嗰啲唔開心嘅感覺。咁所以就會喊啦，即係有時候壓力大得滯就會喊，跟住又會即係總之成個人就係好唔開心嘅狀態。同埋呢啲嘅反應都令到我係唔想返學嘅，就算返咗學都好似集中唔到精神，就學唔到啲乜嘢咁樣。咁同埋因為好攰啦，咁所以就成日都唔想，即係都已經冇力去同人社交，即係有時候會好唔想見人，就會想即係喺屋企就算咁樣。咁所以嗰時個情緒都真係幾影響到我嘅日常生活同埋我嘅學習嘅。其實嗰時我都困擾咗一段時間嘅，咁但係屋企人都喺身邊支持住自己，咁所以我就嘗試下揾輔導啦，因為可能自己讀嘅科即係都了解過輔導呢樣嘢，其實都可能有少少嘅幫助，咁所以就試下去揾佢哋傾。我去嘅時候就自己同自己講，我要對嗰個輔導員有即係信任，因為我相信佢係可以幫到我。咁所以輔導員佢都好有耐性咁樣去聽我講嘢啦，然之後慢慢咁幫我整理翻我嘅思緒，咁俾到一個好舒服嘅空間俾我去表達我自己。咁所以慢慢我都即係有繼續 keep 住去見輔導。接受咗輔導之後咧，我覺得自己學識咗點樣去接受呢啲嘅負面情緒，即係慢慢將自己嘅感覺啊，慢慢將佢哋放低，又或者係接受咗佢。而家就學識咗點樣去欣賞自己啦，鼓勵自己多啲。